暴風雨中的寧靜第5輯。新冠病毒已經奪走咗世界超過10萬人嘅生命，其中有可能係我哋識得嘅朋友，甚至親人。佢哋喺醫院孤孤單單咁樣去世，連同屋企人講再見嘅機會都冇。有啲人嘅父母年老又體弱多病，或者仔女親友喺醫院前線工作，為咗佢哋生命嘅安危，幾咁擔憂。邊個又會諗到強大富庶嘅美國，而家竟然係疫情最嚴重嘅國家？喺死亡面前，財富同埋勢力又算得乜嘢呢？約翰福音第11章，耶穌嚟到伯大尼，好朋友拉撒路已經死咗4日，佢2個姐姐認為太遲啦，冇希望噶啦。但係耶穌卻對馬大話：復活在我，生命也在我。信我的人，雖然死了，也必復活。凡活着信我的人，必永遠不死。你信嗎？你信嗎？我再讀一次。耶穌話：復活在我，生命也在我。信我的人，雖然死了，也必復活。凡活着信我的人，必永遠不死。你信嗎？耶穌嘅話對你有乜嘢意義呢？佢嘅應許又會點樣影響你面對疫情嘅威嚇呢？以下1分鐘時間，請你同耶穌傾一傾，亦都聽聽佢嘅回應。馬大絕對諗唔到，耶穌竟然使到拉撒路復活咗，連死亡都要屈服喺主嘅面前。過咗冇幾耐，耶穌喺十字架上被釘死，3日之後應驗咗預言，果然復活咗。人類嘅歷史從此唔一樣，死亡同埋佢所帶嚟嘅恐懼，有一日都會徹底嘅消滅。原來連死亡都會死嘅，信耶穌嘅人會比死亡更加長命。有復活盼望嘅人，死亡唔係終站，而係一個門，引入永生，與主永遠同在。死亡唔係生命嘅結束，而係生命嘅改變。
而且呢個改變係喺接受主耶穌嘅時候就開始啦。原嚟永生唔只係將來死咗之後嘅事 ，life after death， 亦都係而家未死之前嘅事 ，life before death。耶穌話：凡活着信我的人，必永遠不死。永生就係主同在所流露出嚟嘅生命質素，係今生已經可以體驗到嘅。例如唔追求財富，卻活得富足；唔追求權貴，卻活得尊貴；唔追求討人喜悅，卻活得使人愉悅；唔強求無災無難，卻時時活喺主同在嘅寧靜中。主耶穌，因為你嘅死，我可以脫離罪嘅捆綁同埋控訴。多謝你，因為你嘅復活，我可以向死亡誇勝。求你幫助我，無論活着抑或死亡，都有你嘅同在，活喺永恆裏。奉主名求，阿門。